喂，你係咪仲揾緊佢啊？冇錯。我點講你都要去啊？係咪佢俾到你嘅嘢，我俾唔到你啊？阿 Ben 啊，如果我叫你放棄是哪一個，你會放棄我定係放棄？我試再 call 你啊，係咁。玩嘢啊！我唔信我搞你唔掂。仲唔俾我揾到你？西北方向直去，中環，公正嚴明，公正嚴明，法院，立法局。
野星女。Mr. Chan， 唔使咁認真，遲些少我都會等埋你嘅。乜你唔想知道點解會見你嘅咩？點解？心情好啩？啊！你又唔會問下點解佢當年會忽然間銷聲匿跡、失晒蹤咁啊？我諗係好似嗰啲咩江湖傳聞咁，話佢受咗重傷，避開下啦。亦都有啲人話佢做厭咗呢一行，提早收山。兩樣都有人講，唔知邊樣真。邊有人信江湖傳聞㗎？兩樣都唔係再估過啦。唔估啦，咁係咩啊 ？Holiday， 老人家都要放假㗎嘛，後生仔。係咩？喂，啊，你等陣，睇嚟啊應該係揾你㗎。我知，係，都話搞掂打俾你咯。你成日打嚟冇用㗎喎。總之搞掂打俾你啦，好冇？係咁啊！同女朋友鬧交，聽把聲啦。女仔好純，好似咁樣嘅女仔咧，而家香港少啦。個電話收得清啫。爛鬼細電話我至憎，一年都唔知唔見幾多個。依家我唔用電話，我同 call 機，我中意幾時覆就幾時覆，係嘛？我唔使理得佢話。阿爸，佢係咪好似你咁好傾㗎？去到你未知。講咁耐都未介紹自己添，人人都叫我做威叔㗎，我同佢出生入死嘅幾廿年，多為未逢敵手。我要揾嘅人係佢，其他嘢與我無關。仲有幾耐先到？講完咪到咯。係咧，你知規矩㗎啦，揾佢做嘢，後果自負㗎喎。我知，我預咗。咁你又預咗揾佢幫你做啲乜嘢？我諗要親自同佢講。我希望係有啲難度嘅嘢啦，即係如果你難度唔係特別高，又或者係一般人都應付得嚟嘅説話咧，我睇怕佢可能唔係好高興。咁啊，如果佢唔高興，咁就好麻煩。你不如擔心佢應唔應付得嚟好過。佢應付唔嚟啊！除非你叫佢飛啦，咁飛佢又飛唔起，又真係。後生仔，到啦，就係佢啦。佢哋習慣喺呢個時候瞌一陣，發一陣間夢，翻去以前睇下。你知對一個老人家嚟講，以前就係一切嘅。但係我件事好緊要。後生仔，坐低同阿叔吹陣水先啦。叫我 Ben。叫我阿叔啦，坐啦，識。Relax。原來傳説嘅佢係咁嘅。有咩唔妥？比我想象中老。咩人都一樣，任你點叻，你玩唔過生老病死，玩唔過天。一啲啲啊。咩一啲啲？啱就啱，唔啱就唔啱，我受得起喎。有咩唔啱？唔係人人都玩唔起嘅，有鬥志嘅人係冇咁易輸。輸贏呢啲嘢，呢個世界唔咁簡單，唔係話次次都好似帶錢入葡京賭一鋪咁啊！勝者為王，敗者為寇，係冇中間位。只要唔死，做王做寇有乜所謂嘅？真係有本錢，就不如袋喺個袋裏面，摘下袋啦。你到咁嘅年紀，我唔怪你啊。你未到咁嘅年紀，我亦都唔怪你。後生仔，你聽我講，有本錢唔使耍下話攞晒出嚟晒冷咯。做咩啊？唔見嘢啊？梗係唔見有細電話啦，係嘛？我都話咗呢啲細電話好易唔見嘅。點啊？要唔要落車度揾下？唔使啦，呢個時間都冇人揾我。
走先攞。我講到邊啊？唉，後生仔，你依家仲後生，到你好似我同佢咁嘅年紀嘅時候，你就知道做人唔一定要贏。有時你贏晒所有人，但係你付出嘅可能比你贏翻嚟嘅仲多。佢都老啦。喂！好興啊！如果呢腳由佢嚟踢你，你食煙會吞咗落肚，你成塊面會花晒。你阿媽唔認得你，你連自己都唔認得自己。我第一次見佢嘅時候，都好似你咁牙斬斬啊！七星娘娘，大慈大悲，祈求你降福解難，以後冇仗打，啲山寨照狗去晒隔離村，等我哋過翻啲安樂嘅日子，咁就酬謝神恩啦。哎呀，講到邊度啊？係再求七聖娘娘，你保佑我哋太平村風調雨順，人人心平氣和，個個安享太平。最緊要就要保佑佢兄弟和睦，相親相愛，身體健康，冚家靚。唔係，冚家富貴，一件發財，豐衣足食。阿松呢就以牙還牙，人哋打佢一錘，佢就捅人哋2刀。保佑我老蚌生珠，仲有保佑阿威快啲剃晒啲頭毛，唔好惹到成村都虱乸，唔好咁爛口，河馬就唔好偷食，偷食就千祈唔好俾人捉到，大口就死咗條心，唔好成日諗啲女人去搞條村啲狗乸，係要搞啊都過隔離村搞，小籠包就快啲發育。唔好成日群埋班男仔講打講殺，係啦，踢佢祠堂。4個人打1個人都打咁耐嘅，真係冇鬼用啊！你話同人哋打啊，點搞啊？唉，真係要七聖娘娘保佑先得。我望咩？大家話晒向你，使唔使咁啊？算啦，你又幾多立架生？喂，你就唔啱啦，立架生。鑊都係咁揾笨咩？揾笨？河馬，我上次包米邊度偷嘅？上次包米我同阿松食咗。喂，你冇屈我啊！阿海同你食嘅啫嘛。喂，話我打死都唔講出嚟嘅喎，你出賣我！你阿威上次製咗個豬頭出嚟啊！哦，原來上次製咗個豬頭係你偷嘅。你死啦！太祖個豬頭咁臭，你都偷嚟食？你邊度揾包米出嚟㗎？你理得我邊度揾啊？而家邊個話事啊？你啊！咁啊得，1隻雞，5斤米，3支酒，每人啊！每人冇枉過大晒喎。係啊！你唔使咁狠啦，話晒自己人。冇錯。你使唔使？係咪第條村嚟㗎嚇？件衫好辛苦喎，食得咁大隻，梗係好有錢㗎啦！逃兵嚟㗎。逃兵又點玩到咁晚啊？打都會發光。發光係咪攞嚟斬柴㗎？把刀睇佢孭住個袋，似係帶咗多啲。我睇佢似山賊差唔多。我哋山賊咩啊？喂，哥，你咪真係見過㗎？咪真係見過啊？我有咩未見過啫？整第切雞。咁叻啊！你係啊！去啦！快啲啦！隻隻咬去啦！去啦！威哥唔怕喎！去啦！去啦！咩事兄弟？唔該，呢度附近係咪有間七聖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聖廟都有，睇下你有冇。